另外喺日本揸車一定要學識睇呢一個符號，呢個符號只會出現喺十字路口嘅。佢係咩玩法呢？我哋嚟睇下實際 case 啊！喺我前邊嘅呢一架車呢，就係要轉去我隔離嘅呢一條路嗰度嘅。佢首先呢，就要停喺呢一個方格上高，睇下對面有冇車。到對面冇車嚟嘅時候，佢就可以轉入嚟啦。當你企喺嗰個方格上高嘅時候呢，你會好擔心嘅，因為呢對頭車就好似衝住你而嚟咁啦。咁睇下我哋自己親自轉彎係咩情況呢？嗱，我哋呢就要喺前面呢個路口轉右嘅。咁而家停緊燈位啦，當綠燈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駛去嗰個方格嗰度。好啦，而家去啦，駛到嚟呢一個方格呢，就停定，跟住呢，就等對面線嘅車先行，到對面冇車呢，我哋就可以轉右啦。但係呢，你有冇留意到右手邊都有條斑馬線喎？其實喺日本呢，揸車嘅時候，無論轉左定係轉右，都係行人優先嘅。所以呢，過咗呢一個方格，你可以轉右啦。轉嘅時候都仲需要留意斑馬線上高有冇行人嘅，如果有嘅都要讓佢哋先過㗎。大家小心啲啦〜